Hello，大家好啊！新年快樂啊！我係 Ken 啊。Lara，好耐冇見啊！好耐冇見啦，Lara。新一年咧有個好消息，有咩好消息咧？呢個 Ken Sir 就係咧，我見到你榮獲呢個香港10大嘅專業培訓師。OK，榮幸。喂，其實嗱，我都想講翻個故仔俾你聽啊。其實咧呢段文出咗之後咧，令我回想翻咧，我咪以前做廣告公司嘅。咁都有一個我嘅老師傅咧，嗰陣時教我話俾佢聽，喂，做廣告公司咧，其實作為呢個生意嚟講咧，係好差一件事，因為呢個生意咧就係你好難有回頭客啊。係啦，因為佢幫襯咗你一次，唔代表佢下次一定幫襯翻嚟噶嘛。咁第二嗰陣時做廣告公司咧，手停口停嘅，即係我唔開工咧，咁就成班同事啲糧都要我俾噶嘛。咁所以佢話我呢個生意都唔係一個好嘅生意。咁同埋咧，香港咁多廣告公司，最後係冇人認得我噶嘛。咁所以其實我都好記住佢所講嘅呢件事情啊，嗰陣時候，但係我嗰時理解唔到點解要遵守呢3個條項。到自己做網店啦，而家我覺得同我啲學員都係咁講，呢3樣嘢咧都係最重要嘅。咁我回頭客、手停口停同埋冇人認得出你呢樣嘢都已經10幾年㗎啦。其實喺網店嗰度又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？係啦，到而家2026咧，其實我都仲緊記呢3項咧係最重要。嗱，由我做廣告公司轉咗做網店，甚至乎而家做直播咧，我都好重要記得幾樣嘢嘅。因為我好多學生啊，甚至乎好多我嘅行家咧，其實有陣時佢都話生意好，我都生意好。咁但係我都會問佢：你生意好啫，係咪一炮過先？係咪有回頭客先？咁原來有一啲咧真係冇回頭客，佢係靠個產品突然間爆起咗咁嘅生意咯。咁如果唔再幫襯你，咁你又點可以會賺到一個利潤，令到你可以繼續賺到錢咧？呢個都係一個好緊記要做嘅嘢嘅。咁第二亦都係啦。但係我哋前排香港咪有件幾唔開心嘅事情嘅，即係大埔火災啦。咁又再加上我有啲家事啊，甚至乎我去旅行。咁其實我好多行家都係嗰段時間係完全冇嘢做嘅。咁嗱，你有嘢做就可以唔使停啦。咁因為有啲意外或者有啲屋企有啲事，你真係要手停口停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公開㗎咯。咁但係我哋做網店咧就唔使咁樣做嘅，因為我哋真係有個自動化系統可以繼續收單。嗰陣時其實我都係冇公開嘅。但係啲單都會繼續收翻嚟，咁所以其實唔能夠手停口停嘅生意模式咧，都係好重要嘅。咁第3個啦，冇人認得你係咪好重要咧？嗱，你有冇見過啲網店其實都係好似認得又好唔認得，中間咧有冇成日見到一啲網站？都會嘅，但係對佢哋個店主個樣冇乜印象咯。即係冇一個留下深刻嘅印象。嗱，呢樣嘢都係唔係幾好嘅一件事，因為生意好咧，如果你係冇一個個人 IP 或者你唔認得你咧，意味着你喺市場咧，只係可以薄利多銷，你唔能夠抬高價。嗱，一個生意要做到最好嘅生意咧，就係你能夠做到市場嘅唯一價錢由你控，咁你先至係最好嘅生意啊嘛。明白。咁但係如果喺網店嘅層面方面，點樣可以做好一個品牌或者係個人 IP 咧？係啦，品牌呢個故事咧，我都想講多少少啦。其實喺我哋咁耐歷史嚟講咧，品牌 Apple 夠勁啦，係咪先？你都知道以前其實大陸係好多山寨手機噶嘛。咁而家10幾年過去啦，你又覺得仲記唔記得山寨品牌啲手機咧？記得。全部死晒啦，係咪得 iPhone 自己可以做到呢樣嘢出嚟啊嘛？嗱，佢做到市場唯一之餘咧，仲要帶領成個市場。你見到 Apple 佢嘅宏願，佢嘅 mission。其實真係好想帶領成個手機個規格，成個市場點樣去到未來嘅。但係相對山寨手機有冇一個 mission 咧？好似冇啊。冇啊，除咗賺錢之外冇咯。咁所以其實做一個生意咧，都係一個要訣。如果你想做一個品牌，一定要帶領個市場。就好似最近係咪啊？古天樂、周潤發好感動啦，又有啲馬拉松，又有啲戲做得咁好，佢都帶領成個嘅電影業點樣再做好佢，希望去翻我哋以前識嘅咁光輝嘅時代出嚟啊嘛。咁呢個先叫一個品牌咯。咁所以你去到而家我2026啦，我自己都想有個宏願嘅。既然我自己喺即係網店都做咗差唔多10年啦，作為個導師都已經係差唔多10年啦，我都好想帶領成個網店或者直播界咧，都可以再創高峰，甚至乎可以出國，大家可以即係耀武揚威，香港品牌 very good 咁樣嘅。咁希望你呢個願望可以喺今年或者最遲下年就可以實現到啦。咁你要同我拍多啲片啊，希望我哋多啲片可以俾我哋觀眾睇到啦。2026年好冇？好，希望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